咁上一集咧，咁我哋都有講過關於脊骨嘅嘢啦。咁其實好多時候啦，你哋睇影片嘅你哋啦，咁啊10個裏邊，我諗有7.5個咧頸緊膊痛都會有啦。咁其實上一集有講過關於脊骨嘅嘢咧，歡迎未睇嘅朋友咧可以睇翻右上角嘅資訊欄啦。咁繼續講啦。咁其實痛點咧好得意嘅，我哋成日都講話，喂，我哋頸緊膊痛其實點解會有咧？咁其實啱啱都有講過啦，頭嘅腦部啦，經過條脊骨去傳送一啲神經線嘅信息俾我哋手同埋腳嘅。咁當呢一啲地方出現問題或者佢哋信息受阻礙嘅時候咧，咁亦都會出現一啲唔舒服嘅症狀啦。咁除咗神經線會俾一啲唔舒服嘅信息之外咧，仲有啲咩咧？當然就係肌肉啦。咁啊，大家睇下右邊呢幅圖啦。咁其實我哋人體入面咧，除咗有神經線，啱啱講嘅大陣脊骨去控制我哋之外咧，仲有肌肉嘅。咁嗱，我哋頸部膊頭嘅位置咧，包括有呢一個大菱肌肉同埋小菱肌肉嘅。咁當然仲有一個提肩胛嘅肌肉啦，去運作我哋上半身大部分嘅肌肉。當然仲有啲細嘅，咁我就唔咁深入講啦，因為再講你哋瞓着㗎啦，係咪先？咁嗱，咁其實咧，除咗呢一啲神經線入面咧，其實係包裹住好多嘅一啲我哋叫做肌肉神經啦，以及一啲中層神經，甚至有啲比較深入嘅位置啦。咁當然呢啲又再揾日再講下啦。咁但係大致嚟講咧，呢一啲啱啱我講個肌肉咧，其實就係令我哋正常日常運作去指揮我哋嘅手腕啊，以及各樣嘢嘅。咁當佢哋出現問題嘅時候咧，咁唔會話即時有反應嘅，咁係慢慢衍生出嚟嘅。另外一點啦，咁好多時候嚟揾我睇醫生，甚至有啲朋友會問我嘅就係話，喂，其實肌肉同埋神經線係咪分開運作定還是係點啦？咁啱啱都有講過佢哋係一齊去進行嘅。咁甚至有啲地方嗱，唔排除咧係有一啲位置咧，可能喺腳嘅位置，我日後會講啦。佢哋真係獨立運作嘅。咁但係咧，大部分咧都係會經過脊骨啦、肌肉啦以及神經線啦。咁呢3樣嘢咧都係缺一不可。咁佢哋去做到協調嘅。所以其實咧，你哋要有一個概念就係話，我痛嘅地方咧，其實唔係真係嗰個地方痛，可能係其他地方引起佢痛嘅。咁所以你哋成日都會話例如啦，即係咁講啦，50肩為例啦，好多時你哋50肩就喂，係咪淨係膊頭痛嚟睇醫生，淨係睇個膊頭？咁其實唔同嘅，因為啱啱都有講話好多唔同嘅地方啦。咁好啦，咁我哋咧再深入少少啦，咁我就要鏡頭一轉啦，揾我嘅助手幫我去協助我啦。咁啊，會有請肌肉先生啦。首先我哋有請肌肉先生先啦。咁大家會見到咧，其實喺人體嘅結構方面咧，除咗我哋左邊會見到嘅一堆骨頭之外啦，包括一啲肩胛骨啦、脊骨嘅部分之外咧，其實我哋嘅中層甚至表層咧係有啲肌肉會包裹住呢一啲骨頭啦。咁喺肌肉與肌肉之間咧，其實夾雜住一啲核心嘅神經線嘅。咁首先我哋睇翻從中醫角度睇啦，咁其實日常嚟講咧，白色嘅部分啦，一啲位置啦嘅出邊位置就係一啲我哋主要嘅經絡嚟嘅。咁我哋又再轉一轉角度。嗱，而家我哋模擬緊嘅動作咧，其實就係我哋平時成日都耷低頭嘅動作啦。大家喺 office 工作咧，好多時望嘢咧都係咁樣望嘅，比較低少少嘅角度啦。長時間嘅時候咧，腦部咧就會經過一啲信息啦，頭啦就會傳遞喺兩邊嘅部分嘅神經線。大家會見到啦，咁其實兩邊嘅神經線咧，隨住時間啦，甚至會連落去肩胛骨嘅位置啦。啱啱都有講嘅提肩胛肌肉咧，其實就係呢一個部分嚟嘅。咁啊，再耐啲啦，咁就會出現一啲唔舒服嘅狀態。如果我哋呢一個時候咧，依然都冇去休息咧，咁其實我哋嘅肌肉神經咧，暫時啦都係會幫我哋頂住一段時間嘅。咁可能耐咗之後咧，就會發現，咦，點解佢會有啲唔舒服嘅部分咧？就係因為其實好多時候頸緊膊痛嘅原因就係因為佢當兩樣嘢都達到極限嘅時候咧，人體咧其實係會需要俾一個信息俾你做一個停止嘅工作嘅。咁喺呢一個時候咧就會需要休息啦。咁好多病人咧第一時間問我咧，其實係咪需要去拉筋咧？即係例如好似咁樣啦，你哋嗰啲朋友仔咧好中意咁樣長時間咧咁樣喺度擰咁樣擰住個角度啦，即係咁樣拍自己條筋啊，又或者夾硬去扯嗰啲位置，即係咁樣扯啦。咁其實咧就唔係咁好嘅，因為啱啱都有講過啦，當肌肉當提
提肩胛骨嘅肌肉啦、大菱肌肉啦、大細嘅肌肉啲位置咧已經開始繃緊嘅時候咧，你哋仲走去拉佢咧，無疑係對佢加重咗負擔嘅。咁啊，又再講少少啦。咁其實咧，人咧隨住25歲之後咧，我哋會開始衰老嘅。嗱，講嘅衰老咧，其實唔係我哋嘅年紀啊，或者開始皮膚巢啊嗰啲，唔係，係因為我哋嘅肌肉咧已經係得到一個完整嘅生長啦。隨住年月日嘅時間咧，其實我哋係會開始硬咗嘅，個肌肉冇咁好嘅彈性啦。咁所以喺呢一個時候咧，我哋相反定係要提高一個按摩嘅動作啦。例如我哋會按，點解有啲人話喂，頸緊膊痛，按翻個頸啦，按翻啲頸肩膊嘅位置，可能你會舒服啲啦。咁可能甚至有啲位置咧，我哋可能會再按多啲，例如背脊啦。點解啲人話按完個背脊上面頸啊、膊頭啲位置會放鬆咧？就係呢一個原因啦。咁啊，初期嘅狀態好多時候，如果你話冇傷到，我哋叫做冇入肉。咩叫冇入肉咧？就係話呢兩個部分咧。藍色嘅部分受損咗啦，咁但係紅色嘅部分咧依然都冇主要嘅脊骨位置冇做到一個損傷咧，咁人體咧係會有個修復機制嘅。咁但係相反地，如果耐咗之後咧，連紅色嘅部分開始受損咧，咁就有問題啦。咁咧你就可能需要去睇醫生啦，又或者揾一啲方法令到我哋嘅神經線啦，去指揮翻啲肌肉，叫佢慢慢去放鬆翻啦。嗱，咁啊，今集咧就大致會講咗一啲關於肩頸嘅一啲源頭啦。咁下一集咧，我哋會再深入講多少少佢衍生出嚟嘅部分，即係例如腰痛點解會耐咗？可能有啲人咧喺 office 翻得工坐得耐，個 pat pat 點解會痛咧？咁其實都係由上而下嘅一啲原因嚟嘅。咁啊，我哋下一集咧就會講下啦。咁大家已經睇晒成條片啦，嗱。希望透過今集咧，同大家去初步去了解下自己個膊頭同埋頸啦。咁下一集咧，我就會再講多少少關於膊頭同頸深入嘅部分啦。咁就有啲朋友嚟揾我睇醫生咧，點解佢哋可能去最差嘅情況，例如話佢哋轉頭轉動有問題啦，甚至佢哋可能係得唔到低頭啦，又或者有啲人係影響到手指會有麻痹嘅。咁我哋下一集會再講下啦。咁嗱，如果你覺得呢條影片好嘅話咧，希望你可以俾個 like 我啦。最緊要俾留言話俾我知你嘅諗法，又或者你有啲咩問題咧，都可以留言或者 IG 揾我都可以嘅。咁啊，最後啦，咁啊，希望大家可以幫下我啦。咁啊，有少少我植入廣告嘅時間啦，喺影片嘅最後啦，希望你可以用30秒嘅時間睇完佢啦。咁啊，大致係咁啦。咁我哋下集見啦。拜拜！大家好，我係痛症先生。14年前我就開始學習艾灸治療啦，咁至今已經治癒咗過千人噶啦。咁啊，透過中醫以及一啲西醫入面嘅一啲經絡同埋筋骨，仲有一啲運動創傷學嘅一啲理論，去衍生出嚟一套全新嘅中西醫合璧嘅一個方法啦。咁啊，有別於傳統嘅艾灸治療啦，咁我係會去逐一去打擊一啲痛點，做到真正嘅治療，從根源開始去做嘅。咁啊，如果你哋有任何嘅問題，歡迎可以 IG DM 我，又或者可以進行預約嘅。咁啊，大致係咁啦。